你記住清明拜山你要帶兩樣嘢，你冇帶三樣，養子孫後代就有福噶啦。唔係啩？咁緊要？唔好帶邊3樣嘢啊？我話你知啦，帶一樣唔好帶辟邪嘅嘢，即係邊啲啊？桃木劍啊、狗牙啊、貔貅啊，你冇帶。咁點解唔可以帶辟邪物品呢？嗱，既然世間上有鬼神之說，咁自然就有相對嘅辟邪之物。嗱，老一輩嘅人認為先人歸世去到另外一個世界，即係陰陽相隔啦，咁自然有佢哋驚嘅嘢噶咯。譬如話林正英嗰把桃木劍啦、朱砂，仲有嗰啲狗牙，仲有神話傳說裏面連魑魅魍魎都驚咗佢嘅貔貅。呢2個字普通話讀貔貅，粵語讀貔貅。咁傳說中呢隻貔貅淨係識得食唔識得屙嘅，有招財進寶、消災辟邪嘅寓意。但喺傳說中佢亦都係一隻兇獸嚟嘅。老友記見到佢都忌佢3分啦。咁若然帶佢去，即係好不敬啦，係咪？咁再講嘅清明節明明係傳承孝道嘅日子，係感恩祖先嘅日子，係相聚嘅日子啊嘛，又唔係叫你去降魔伏妖。你帶把桃木劍之類嗰啲辟邪物品去林正英上身咧，係咪？祖先又點敢食你嘅貢品？點會保佑你？點會賜福咧？係咪？咁第二樣又唔好帶乜咧？啲神福唔好帶雙數，亦要帶單數。即係點啊？帶啲乜嘢啊？一段豬肉，一底較高，3杯齋眼，3杯燒酒，1隻雞，樣樣都冇雙過單個。點解平時送禮都要講究好事成雙，但係偏偏祭拜祖先嘅時候，無論係糕點、水果定係酒菜，都要係單數呢？呢一個係因為單數為陽，雙數為陰。咁古人講究陰陽平衡噶嘛。咁嗰啲老友記嗰邊都係屬於陰嘅。若然就連貢品都用雙數用陰嘅話，即係唔符合呢個理念噶咯，仲會加重殺氣，好唔老禮咁話。嗱，所以你見到老一輩嘅人祭祀嘅時候，都會用3、5、7個貢品嘅。例如話5個蘋果唔會用6個蘋果，1隻雞唔會用2隻雞，3杯酒唔會用2杯酒，等等嘅貢品。尤其係貢品裏面嘅擺5，亦都係預示住祈求祖先保佑5福臨門、5穀豐登咁話。咁第3樣又唔好帶乜呢？唔好去透過神福，就唔好拎去啦。老一輩對清明祭祖嘅貢品係好講究，就算諧音相近唔好聽嘅都唔得。譬如話李仔雪梨，雪上加霜有分離，財大吉利是咩？仲有空心嘅水果，譬如話香瓜、蜜瓜，咁點解唔得呢？空心即係冇心，冇心即係冇誠意啦。祖先又點會保佑你呢？係咪？嗱，我仲聽過唔好帶成串嘅水果，例如話葡萄、提子嗰啲一串一串嘅，點解呢？好啊一串，唔好又一串噶咯，財真係大吉利是啊！咁你又認為香蕉帶唔帶得咧吓？咁通常會帶啲乜嘢水果嘅咧？蔗啦，銀嗰隻蔗蔗。哦，蔗節節高，含枝托去派佢一個。嗱，我哋呢邊係唔興帶水果嘅，通常帶啲較高，步步高升，蔗節節高。嗱，仲有帶啲糖瓜啊、餅仔啊咁樣。若然注重儀式感嘅，就帶翻手花過去。不過我認為呢啲都唔係最重要嘅吓，最重要嘅係唔好帶啲負面嘅情緒。即係點呢？嗱，譬如話有啲人對祭祖係好有抵觸嘅心理嘅，抱怨嘅心理，抱怨條山路難行啦，抱怨落雨濕濕啦，抱怨個太陽好曬，抱怨好辛苦啊，等等負面嘅情緒，真係唔去好過去啦。咁作為長輩呢個時候就要同佢好好咁上翻課啦。祭祖係在於孝道嘅傳承，感恩祖先，感恩祖先給予我哋生命嘅延續，冇佢哋就冇我哋噶嘛。所以唔好帶負面嘅情緒去拜山啊。咁講完3不帶啦，又有邊2樣係要帶過去子孫後代先有福呢？啱結婚嗰啲嘢，佢喜歡帶去就去啦。帶新婦去係咪啊？係。哦。嗱，我哋鄉下有個咁嘅習俗嘅，嫁入嚟嘅一般都跟埋一齊去拜山。如果嫁出去嘅話咧，一般就唔會去噶啦。若然想去都可以去。咁有啲地方有個風俗係咁嘅，剛嫁入嚟嘅新新抱第1年就要跟埋一齊去拜山噶啦。咁呢個就叫做迎祖墳添新丁咁話，意味住從今之後就要風雨同路噶啦，意味住係家庭嘅成員之一。仲要鏟草啦，奶燒酒啊，上翻炷香啊，燒衣等等嘅儀式，同時亦都係祈求祖先保佑日後人丁興旺、家庭興旺、血脈延續、香火傳承咁話。呢一個亦都係祖先最想見到嘅吓。
咁第二個又要帶邊個去呢？讀書呢考第一啊，叻唔叻呢啲去，係個太祖出攞個男女都去得，讓啲讀書呢個着到校服唱衫去。哦，只要唔係嬰幼兒識行識跑嘅，都可以跟埋一齊去。咁如果學業有成，考上咗大學，本科博士、碩士、研究生、乜生物生啊，呢啲就更加一齊去啦，光宗耀祖添啦，係咪？一嚟等祖先放心，二嚟嘅話等祖先知道家族前途一片光明啊，亦都叫佢保佑下日後有個好工作。仲有可以帶事業有成嘅人去，男又得，女又得。咁屋企出咗個功成名就嘅人，肯定要去拜拜祖先啦。一嚟係表達對祖先嘅尊敬同埋感恩，二嚟係希望越嚟越好啊。咁呢一個就係古人留低落嚟嘅清明上墳，二戴三不戴啦。不過呢啲舊俗對於依家啲後生嚟講，好多人都覺得規矩太多啦，又複雜又麻煩又迷信，係咪咁諗啊？後生仔，但係對於古人嚟講，只不過想圖個心安理得，想家庭越嚟越興旺，一個寄託嚟嘅啫。唔通真係拜完之後翻屋企韌腳等運到就會發達就會興旺咩？係咪？一樣要靠自己努力奮鬥去爭取嘅。所以最重要嘅係帶住一顆虔誠嘅心、感恩嘅心，運氣福氣先至會越嚟越好噶嘛。認同嗎？認同嘅話，記得點個讚。好啦，到最後想問下大家，你家鄉清明節有啲乜嘢舊俗同埋規矩呢？你又準備帶啲乜嘢去拜祖先呢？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你記住，墳前冇種3棵樹，堂前冇漏4樣嘢。咪住先，唔好種邊3棵樹啊！話你知啦，第一棵冇種槐樹。上一期同大家講咗墳前適合種嘅樹，咁今期就嚟講下有乜嘢樹係唔適合種嘅呢？咁第一棵就係槐樹啦。注意啊，木字旁加個鬼字，呢個字普通話讀槐，粵語讀槐，唔好讀成葵樹咯。嗱，槐樹喺農村係好經常見到嘅，咁槐花大家應該有見過食過啦，係咪？係有好高嘅利用價值。咁照計呢棵樹應該係好受歡迎至啱，但係一般就唔會種喺墳墓隔離啦。點解呢？嗱，你睇翻個槐字係由木字加個鬼字構成嘅，咁亦都有鬼木鬼樹之稱。所以古人認為呢一棵係寓意唔好、唔和諧嘅樹，咁如果種喺墳墓隔離嘅話，就會引起啲老友記無法安息，仲會影響子孫後代咁話。嗱，槐樹嘅根係好發達，生長速度係好快嘅，扎根亦都好深嘅，亦都有可能會引起墳墓嘅結構，咁所以古人認為都係唔好種槐樹喺墳墓隔離啦。咁你又認為呢？咁第二棵又唔可以種乜呢？唔可以種竹。點解啊？竹節高喎，太高太多啦。嗱，竹喺南方係好常見嘅，咁喺啲公園又或者係爬山嘅時候都會見到，係咪？竹有嘅特點就係厚積薄發，前期生長唔係咁明顯，但係佢扎根能力好強，生命力好強，擴張出大嘅範圍，發育長大。咁呢一個就係竹獨特嘅生長方式啦。正正因為呢個原因，咁老一輩認為，若然喺墳墓隔離種棵竹嘅話，有可能會貫穿破壞祖先嘅見官發財，影響啲老友記長眠，咁樣就唔係咁好啦。咁甚至有啲地方仲有墳邊長竹，須遷墳嘅講法。咁按照古人嘅意思，即係話，如果喺墳墓周圍長出竹嘅話，係會影響墳墓，破壞墳墓，意味住此墓就需要遷址咁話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係古人迷信嘅講法。嗱，其實竹喺傳統嘅印象中係寧折不彎嘅典型代表，堅韌挺拔嘅形象，亦都係四君子之一。好多文人雅士亦都讚過竹嘅。咁喺生態方面，竹亦都起到保護生態環境嘅作用，有咁多積極嘅意義，係唔應該排斥竹嘅吓。咁第三棵唔可以種乜樹呢？冇種桃樹。點解啊？桃和劍有冇聽過？嗱，桃樹寓意嘅係健康長壽吉利，代表嘅係春天啊嘛，冇咩唔好嘅寓意。但係民間老百姓就認為啦，桃樹係有鎮壓魑魅魍魎、鎮壓老友記嘅功能。咁若然將棵桃樹種喺祖先墳墓隔離嘅話，你想壓邊個鎮邊個啊？係咪？嗱，拋開呢啲迷信嘅嘢唔好講先啦。咁桃樹開花係粉紅飛飛，好嬌豔噶嘛，同墳墓呢一個咁莊嚴嘅地方，有似唔係咁協調喎。所以古人認為唔好種桃樹喺墳墓隔離，你又覺得啱唔啱呢？仲聽過有一種講法話唔好種楊樹，
事關楊樹，亦都叫做鬼拍手，風一吹嘅時候發出噼里啪啦嘅聲，好影響老友記嘅作息噶嘛，而且聽落都好得人驚啦，係咪？所以古人認為一啲根係發達嘅、茂盛嘅、寓意唔好嘅樹木都唔好種，咁你又點睇咧吓？咁床上四不留又係指邊4樣嘢啊？我話你知啦，床上冇鳳眠鏡，冇袋住張床。間房就肯定有鏡噶啦，用嚟執正下自己啲眼耳口鼻啊嘛，係咪？但係古人認為塊鏡唔單單只係正衣冠嘅作用，仲係可以睇到另一個世界。唔使驚，我講嘅係瞓到半夜起身屙夜尿嘅時候，瞓到懵懵鬆鬆，若然一起身望到鏡中嘅自己，可能會俾嚇一跳，咁樣就影響睡眠質量啦。所以床上面係唔可以放塊鏡嘅，亦都唔好對住自己張床咁話。咁第二樣又唔可以放乜呢？冇放刀，冇放鉸剪，啲利器嘢。將啲鉸剪、刀、匕首、劍呢啲利器嘢放喺張床隔離，好似有一種怪怪地嘅感覺，好有殺氣，係咪？令人處於一種緊張嘅狀態，甚至有可能會引起神經衰弱，影響睡眠質量。咁萬一你半夜瞓到迷迷糊糊，傷到自己，又或者係傷到人嘅，咁樣就唔係咁好啦。嗱，呢一個係為咗自身安全嘅着想，就唔好放呢啲利器嘢啦。咁第3樣又係乜嘢呢？一個人許過埠啲嘢呢，就冇就落張床。有一啲人會將過咗身嘅人嘅遺物放喺隔離喎，得閒攞出嚟睇下，緬懷一下。呢一個都係人之常情，但係古人認為咁樣唔係咁好嘅。咁事關一嚟睹物思人，每晚臨瞓之前都睇一下，又點會瞓得好呢？係咪？再加上呢啲物品有可能帶住不甘同埋怨氣，所以都係專門揾個地方放好佢，等自己可以安心瞓好覺啊嘛。咁呢一個就係古人講嘅瞓前3不中，床前4不留啦。其實你有冇發覺兩個都係瞓覺嘅地方，兩個都咁重要，係咪？咁呢句說話你覺得放到依家有冇道理呢？其實冇乜科學根據嘅，甚至已經過時，甚至鳩噏當秘笈。但係喺呢句俗語，我哋可以睇得出勞動人民對美好生活嘅一種向往同埋期望。咁對於古人留低落嚟嘅俗語，我哋唔好盲目去相信，盲目去追隨。人要進步，社會要進步，要相信科學噶嘛，要挖其中嘅含義，再決定取捨。好啦，到最後又輪到你發揮，你有冇聽過祖墳隔籬應該種啲咩樹先至好，生啲乜嘢植物先至好嘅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你記住，清明不明，豐年空巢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清明落大雨，灰更就難做噶啦。古人有句俗語，清明不明，荒年空巢。咁呢句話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清明節嗰日天氣唔係咁好嘅，就預示住今年係荒年，種嘅嘢唔係咁好，收成都會差啲嘅。如果係刮風嘅話咧，咁即係預示住今年嘅夏天有可能會出現乾旱嘅天氣。咁如果清明節嗰日係夜晚落雨嘅話，就不利於小麥嘅生長。因為有句俗語係咁講嘅，麥怕清明連夜雨，稻怕寒露一朝霜啊嘛。咁如果清明節又落雨又降溫，即係意味住呢年嘅莊稼冇好好收成，糧食會減產，農作物會凍死，後期雨水仲會增多。呢一個就係民間所講嘅倒春寒啦。咁作為農民嘅話，所以最怕就係清明節落雨刮風陰天。咁呢一個係荒年嘅空巢，咁準唔準呢吓？其實農諺係有地域性嘅，唔代表所有地區都啱使。咁對於啲乾旱嘅地區，反而需要更多雨水啦，係咪？咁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落雨都好正常啫。我教你清明落雨要做3件事嘅，可以避災噶啦。邊3件啊？我教你清明嗰日就翻啲泥就好噶啦。講明先啦，呢度嘅翻土唔係動土啊，動土係喐先人住嘅地方。咁按照傳統，清明節係唔可以喐佢嘅，係會打攪到先人嘅安寧。咁而翻土指嘅係幫室外嘅植物鬆土咁解。因為清明節前後係好多雨水嘅，咁落雨過後，土裏面嘅礦物質就會溶喺雨水裏面咯。咁等到水氣蒸發嘅時候，呢啲礦物質就會形成一嚿一嚿，即係平時我哋講嘅土壤板結啦。咁呢個時候又係萬物生長、春暖花開嘅好時機。喺呢個時候都唔去鬆土嘅話，啲植物生得就冇咁好，有可能
唔會開花添。而作為農民伯伯呢個時候都唔去翻嗰啲麥嘅話，有可能真係會荒年嘅。所以唔理喺農村定係喺城市，只要你係種有植物嘅話，都可以喺清明節嗰幾日去翻啲土，鬆啲土，攞翻好意頭啊嘛。咁第二件有咩事啊？清明嗰日就冇搬屋噶啦。應該好少人會揀喺清明節呢一日搬屋或者係搞新屋入伙啩？咁點解唔得呢？嗱，因為清明節係三大鬼節之一，咁按照民間嘅傳說話，呢一日係鬼門關開嘅日子。咁若然喺呢一日搬新屋咯，怕唔怕入錯屋入錯門啊吓？咁當然啦，呢一個係迷信嘅講法吓，我哋要相信科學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清明節係一個好莊重嘅日子，咁而搬新屋又係咁喜慶咁開心嘅日子，冇必要揀喺清明節呢日進行啊，係咪？咁如果要按照傳統嚟講嘅話，嗱，其實搞生日、結婚擺酒、好事喜事、探親戚都唔會揀喺清明節嗰日去進行嘅。事關老一輩嘅人認為，清明節拜山係一個好特別、好重要嘅日子，係祭拜先人嘅日子。如果喺呢一日去探親，係好唔吉利嘅，人哋都未必歡迎你啦，係咪？咁嫁娶就更加唔得啦，係人生大事嚟噶嘛。你幾時見人喺3、4月份又或者7月份結婚呢？係咪？所以為咗攞個好意頭，都係避開呢一日，或者避開成個月最好啦，係咪？又唔急住嫁。咁第三件又要做乜嘢事呢？清明啲香爐就要裝香插柳個。插柳？插柳樹。哦，清明節點解要插柳戴柳呢？先同大家講個字，和字加嘅色字，呢個字普通話讀色，粵語讀色，架色。色字係解作耕作收谷嘅意思。咁清明插柳嘅風俗由來，其實係為咗紀念教民稼穡嘅農事祖師神農氏。咁有啲地方就會喺屋檐周圍，又或者香爐隔籬插柳啦。咁柳樹喺古時候又叫鬼步木喎。嗱，古人就會通過插柳或者戴柳嚟消災辟邪啦。嗱，喺齊民要術裏面亦都有提到，取柳枝住戶上，百鬼不入家。所以你睇翻嗱，清明節插柳戴柳呢個習俗，喺古人眼中相當係祝願平安安康嘅寓意，因為柳枝嘅生命力係好頑強噶嘛。咁唔知你家鄉仲有冇保留呢一個習俗呢吓？咁再講下清明節拜山仲有咩禁忌呢？拜山就冇影相個，你估佢行街啦？哦，點解啊？舉頭三尺有神明啊！好多人都好中意分享喎，有啲乜嘢事都影翻張相發個朋友圈先，係咪？但係拜山就最好唔好影啦。嗱，因為拜山係一件好莊重嘅事，係一件好嚴肅嘅事嚟噶嘛，係要心懷敬意啊。咁出於尊重嘅場合，最好就唔好影啦。嗱，再加上咁你想同邊個合影先？萬一影咗啲唔老禮嘅嘢嘅話，就會影響氣場噶嘛。咁仲有咧，清明冇買衫買鞋買褲買襪，點解啊？有話咁好噶啦，有啲有得燒去噶。呢一個係因為民間老一輩認為清明節同7月14都係嗰啲老友記嘅日子，喺呢一日買衫褲鞋襪係好罩忌嘅。咁再加上普通話嘅寫同寫又係諧音相近，好唔好聽噶嘛？咁如果真係唔覺意買咗又點算呢？唯有百無禁忌啦吓。仲聽過有人話清明節唔好食蔗，因為蔗裏面嘅糖分、水分係好多嘅。咁呢段時間天氣係好暖，放得耐咯，啲蔗咪會發毛變質咯，食落肚就會食壞人。所以民間有個講法叫清明蔗毒過蛇。仲聽過有啲地方嘅風俗係拜完山之後嘅貢品唔可以直接拎翻屋企嘅，嗰啲貢品就要食埋佢噶啦。仲有拜山就要添新土，寓意係添福添壽嘅意思。仲有人話清明節唔好借錢，清明節唔好去過生日啊等等嘅風俗，真係各處鄉村各處例，係咪？但係我認為最重要嘅就係清明節千祈唔好同人哋講節日快樂，係好唔禮貌嘅。要講咩呢？要講安康平安。咁呢啲都係老一輩嘅人留低落嚟嘅傳統風俗，都係想為咗家庭安康、子孫興旺嘅啫。咁現代人又冇話咁嚴格去遵從，但係最少要保持一種尊重同埋懷念嘅心態去度過呢一日，緬懷先人。到最後阿婆話要問下大家，你哋鄉下清明節有冇用禁忌？知嘅話留個言，我哋評論區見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你記住，清明節有3個禁忌，仲有分千中2個寶。咪住先，邊3件事係唔可以做噶？
話你知冇着大胸大字嘅衫，好似你講就得噶啦。咁又係嘅，你幾時見人哋着到大紅大紫，打扮到成隻金絲雀咁穿金戴銀去拜山至得㗎？掃墓祭祖係一件好嚴肅、好莊重嘅事嚟噶嘛。咁意義就在於對祖先嘅緬懷之情、哀思之情。喺傳統嘅觀念裏面，咁呢個老友記住嗰啲地方就係灰暗嘅，咁所以一般係提倡着素色嘅衣物，例如話黑白灰呢啲偏暗色調嘅衫褲。咁一方面體現出對祖先嘅尊重，而另一方面着啲深色嘅衫，為咗方便做嘢，襟邋遢啊嘛。咁點解唔可以着啲紅紅綠綠嘅衫呢？事關喺傳統嘅觀念裏面，紅色一般係喜慶嘅時先至會着嘅，而黃色就被認為係同老友記嘅磁場相沖咁話。不過其實主要原因都係因為着太過之鮮豔嘅衫，俾人一種唔尊重場合嘅感覺。你又認唔認同呢個講法呢？吓？咁第二件又係咩事呢？冇帶外人去拜山，朋友啊，大老婆啊，外嫁女啊，女婿啊，咁好嘅。按照傳統嘅風俗，清明節拜山係自己家族嘅人對祖先嘅祭祀活動，好少可話會帶外人去嘅。咁嗰啲冇血緣關係、大纜都扯唔埋嘅朋友，更加就唔會帶去啦。事關古人認為咁樣係對逝者唔尊重。仲有一種講法話會破壞祖墳嘅長歲之氣咁話。咁講到呢度，想同大家討論一個好有爭議性嘅話題。咁女婿又去唔去得呢？吓？咁有人話梗係去得啦，女婿都係自己人啊嘛，去先至叫做有心。亦都有人話唔應該去，女婿係外人嚟嘅。其實喺以前民間就已經有個講法，清明上墳須留神，姑爺上墳絕丈人。呢度嘅姑爺講嘅就係女婿啦。按照以前嘅講法，就連女婿都唔可以去外父家族嗰邊上墳嘅，咁去得嘅有可能斷咗香火，要女婿代勞咁話。當然啦，呢一個係古人迷信嘅講法。依家好多女婿都跟埋去嘅，家族一樣咁昌盛。而孕婦年紀太細或者係年紀太大嘅老人唔去得，係因為古人認為佢哋身體太弱啦，去拜山太操勞咁話。咁你家鄉有冇呢啲講法呢？有冇話邊啲人唔去得拜山嘅呢？留言分享下。咁第三件又係咩事呢？拜山冇拜兩次嘅咧，就可以用嘅。墳不能上兩次，有兩個意思。第一個意思係話一個月唔好拜兩次山，即係一家不燒兩次子。咁要知道拜山呢樣嘢都係成個家族嘅事嚟嘅，就算係唔同支都好，祭祀祖先都係一齊去進行嘅。咁若然分開去拜山嘅話，就會俾人一種兄弟姐妹分裂唔團結嘅感覺。咁正所謂家不和外人欺啊嘛，喺農村係好罩忌呢樣嘢。所以按照傳統嘅觀念，祭祀祖先係要一個家族兄弟姐妹一齊去進行呢件事，亦都避免拜兩次山。咁第二層意思，一人不上兩年墳。譬如話有啲人好懶嘅，將2年積到1年先去，咁樣係有一種唔尊重嘅感覺。所以你睇翻拜山唔單止係孝道嘅傳承，仲係家庭團結嘅體現啊！咁仲有咩係唔做得嘅禁忌啊講究咁呢？拜山就要上孔過，冇下孔過。所以民間有上墳不過午嘅講法。咁你家鄉仲有邊啲講究或者禁忌呢？留言話我知。咁墳前再兩寶又係邊兩寶呢？話你知咯，要種松樹、風水樹。清明節同植樹節挨得好近嘅，所以拜山嘅時候，有啲人就會順便種翻棵樹落去啦。咁種啲乜嘢好呢？柏樹同松樹都係唔錯嘅選擇。事關喺古時候，柏樹同松樹亦都叫做陰木，又叫做萬年青，生存能力係好強嘅，寓意長壽長存，象徵住生命嘅延續，萬古長青。咁喺《漢書·東方朔傳》裏面就有記載啦，柏者鬼之庭也。古人相信喺墳前種柏樹係可以鎮壓魍魎咁話。順便講下呢兩個字，普通話讀魍魎，粵語讀魍魎。咁點解喺墳前種柏樹就可以嚇走魍魎呢？講起身又有段古。相傳有一種惡獸叫做魍魎，係古代神話傳說山村嘅精怪，亦都有人話佢係顓頊嘅仔所變嘅。佢最中意就係食屍體噶啦，咁佢天不怕地不怕，最怕就係松樹柏樹嗰陣味噶啦。所以老百姓就諗咗個計仔咯，喺墳前墳隔籬種一棵松樹柏樹嚟嚇走佢，咪得咯。
所以自此以後就有咗墳前種柏樹嘅講法啦。咁一方面係對祖先嘅尊重，而另一方面係祈求子孫昌盛、長壽長存、美好嘅願望。咁第二棵又係乜嘢樹呢？有啲地方我種柳樹嘅啦。早期同大家分享喺屋企種樹嘅時候，有個講法：前不栽桑，後不栽柳。嗱，因為桑樹嘅桑係因係桑，好唔老禮噶嘛。咁柳樹係屬陰木喎，所以呢兩種樹都唔會種喺屋企。咁但係柳樹一般都會種喺公園，又或者係墳墓周圍嘅喎。咁點解呢？嗱，因為柳樹嘅柳諧音係留，咁古人認為係對先人嘅留戀同埋思念嘅意思。咁再加上柳樹嘅生長能力係好強嘅，種喺墳墓隔離就好似寓意子孫昌盛、開枝散葉嘅寓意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古人對於清明節嘅講究啦。你覺得有冇道理啦吓？嗱，我認為其實都有一定嘅道理嘅，遵從習俗亦都係對祖先嘅尊重啊嘛。但係都係呢一句話，取其精華，去其糟粕。咁至於清明節着咩衫啊，種咩樹，嗱，其實我覺得都唔係最重要嘅。最重要嘅係家庭團結，一家人齊心和諧，咁樣先至會家族繁榮昌盛噶嘛。呢個亦都係祖先最想見到噶嘛。你話係唔係呢？咁到最後想大家分享下，你家鄉對於清明節有咩講究，有咩習俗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評論區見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你記住，清明節係中國傳統嘅節日，要拜山噶。吓，拜山要準備啲乜嘢啊？劏雞、劏鵝、燒燒豬嗰啲大太祖啊，劏燒豬，仲有燒 A 子啊，買座樓啊，買金啊，買金鏈啊，買隻車啊，買摩托啊，買單車啊，乜都得個。咁話是話啦，點解清明節要燒衣紙呢？燒嚟又有咩用呢？下面嘅人真係收到咩？你係咪曾經都係咁諗過？帶住呢個問題，聽埋我講個古仔，你就知道點解清明節要燒衣紙噶啦。話說喺好耐之前，有一條好山卡拉嘅村莊，咁山道四面環山，交通好唔方便，連車都入唔到去嘅。呢條村係好窮嘅，但係佢有一個好奇怪嘅風俗，就係父母如果過咗60歲之後，仔女就要孭父母入到深山住，等佢自生自滅噶啦。咁呢條村有一位男子叫做阿強，佢自細就冇咗老豆噶啦，係佢母親年乾歲濕咁將佢大嘅，咁仲幫佢起埋屋，攞埋老婆，仲照顧到佢生埋個仔添啊！咁阿強都好孝順，知道阿媽唔容易，日日都好搏命咁做嘢搵錢養家。但係阿強個老婆就唔係咯，佢唔單止囉嗦，仲係好食懶飛嘅人，日日都唔做嘢嘅，淨係識得日屙瞓。咁啲家務啊，同埋湊仔嘅任務啊，都交俾咗老母親做晒。咁好快呢位老母親就到咗60歲嘅年紀，阿強老婆就話啦：你睇佢啊，一把年紀啦，又耕唔到田，又種唔到地，做少少家務，仲經常話腰酸背痛，不如嗱嗱聲孭佢入深山好過啦。初時阿強係唔理會嘅吓，咁慢慢呢個老婆日日都喺度催阿強快啲孭個母親入去，仲喺度因為呢件事經常嘈，仲經常鬧個老母親：你呢個老二筆啊，真係嘥米飯啊，留嚟都冇用啦，現世咩？哇，講好多刻薄嘅說話。咁呢位老母親佢肯定好傷心噶啦，日日都匿埋喺度喊。但係佢真係唔想入深山，因為入深山就意味住一係就餓死，一係就俾嗰啲豺狼啊、野獸啊撕咬而死。咁新抱見到阿強唔肯孭個老母親入深山，就唯有請個村長過嚟勸阿強啦。咁阿強都好無奈，一邊嘆氣一邊接受呢一個風俗。之後嗰幾日，咁老母親一邊喊一邊整條麻繩，一邊就包一包蓖麻。順便講下呢兩個字，普通話讀蓖麻，粵語讀蓖麻。咁蓖麻係一種瀉藥嚟嘅。之後換一套乾淨企理嘅衫，同個仔講啦：你孭我入山啦！如果你唔聽話嘅話，我就死俾你睇。咁其實老人家又邊想死呢？係咪？佢只不過為咗個仔日後嘅家庭幸福，唯有選擇入深山自生自滅啦。咁阿強見到母親咁堅決，唯有孭佢母親準備上山。母親仲同阿強講：你要帶埋嗰條麻繩同埋嗰包蓖麻。阿強唔明攞嚟做乜，母親就話啦：你到時候就知噶啦。一步一步咁行，阿強一邊喊一邊孭住老母親入深山。但係呢次老母親就冇喊咯，反而好淡定咁一邊行就一邊揼一啲蓖麻喺地上面。咁到咗山腳下面，老母親就將啲麻繩全部散開，逐啲咁放繩，
從山腳放到山上面，咁城頭嗰邊咧就綁喺一棵大樹上面。咁之後阿強安置好母親入山洞之後就轉身走啦。但係呢個時候天已經黑，已經睇唔到路。咁阿強行到山腰嘅時候，點知叉錯腳，叉空咗，跌咗落山喎。呢個時候阿強喺度諗啦，唉，今次大鑊啦，唔死都一身殘啦。點不知佢突然之間發現有條麻繩喺度纏住自己喎。佢呢個時候先至發覺，原來母親審嗰啲蓖麻係為咗幫自己做記號，等自己唔好蕩失路。麻繩係為咗救自己嘅，但係自己竟然將母親放喺深山等死喎，真係衰到貼地。於是乎阿強就衝上山諗住救母親啦。點不知不幸嘅係見到母親俾幾隻豺狼喺度撕咬，佢好嬲咁拎起嚿大石踩啲豺狼。豺狼係死咗，不過佢母親亦都斷咗氣。呢個時候阿強諗起母親含辛茹苦帶大自己嘅場景，好大聲咁喊咗出嚟，係我對唔住你啊，係我冇好好咁孝敬你啊。咁結果咧，縱身一跳死咗啦。可能你覺得呢個古仔同燒衣冇乜關係，但係其實清明節祭祀燒衣係對已故親人錐心刺痛思念嘅日子，係為咗教育下一代唔好忘本，唔好唔記得自己嘅根喺邊。要感恩長輩，孝敬父母嘅養育之恩，要識得及時行孝，唔好等到子欲養而親不在。咁燒紙錢就係封建社會流傳落嚟嘅習俗啦。喺秦漢以前，古人舉辦啲喪葬儀式都會用到嘅，但係當時係用真金白銀作為陪葬品。咁後嚟到咗漢代，盜墓猖獗，咁所以就用紙錢嚟代替呢啲真金白銀啦。咁紙錢有好多叫法嘅，有人叫金銀衣紙、陰司紙，亦都有人叫冥幣或者係溪錢等等嘅叫法。反正係祭祀嘅時候燒俾先人用嘅嘢啦。因為民間傳說認為下面生活嘅都要開支嘅，所以就用燒嘅方式等逝者收到啦。咁自此以後，民間就有咗燒金銀衣紙、燒衣嘅習俗啦。其實唔單止係清明節，仲有重陽節、中元節、除夕都係祭祖嘅傳統節日，都有燒紙錢呢一個儀式。咁燒紙錢喺古人嘅觀念裏面，其實係延續香火嘅傳統觀念，係一種孝心傳遞嘅方式。唔係話你燒幾大沓或者有幾多個零就越有孝心，唔係咁解吓，而係祭祀嘅人越係誠心誠意，越係敬畏之心，就越有價值。所以話燒紙錢下面嘅人收唔收到並唔重要嘅，最重要嘅係孝道嘅傳承。咁當然啦，其實燒紙錢呢一家嘢唔係咁文明嘅啫，一嚟污染環境，仲有其實好容易引發火災嘅發生，應該要杜絕。咁再講啦，孝心唔係話等佢失去咗之後先至燒好多俾佢，與其係咁，倒不如喺佢生前多啲盡孝，俾多2張佢使，啱唔啱呢？你又覺得燒紙錢呢一樣嘢有冇用呢？亦都有人問我，清明節祭祖嘅時候應該喺邊個時辰先至好呢？知嘅話留個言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